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嚟到四圍遊嘅系列啦。今次呢，我哋就去行吊手筆脊啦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就嚟到馬鞍山嘅錦英苑。咁先進入錦英苑後山嘅一條小路。咁今次行嘅吊手筆脊呢，就係一條5星級嘅路線嚟嘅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就由錦英苑出發，先上到去吊手筆脊嘅上山入口，之後呢，就經吊手筆脊上到去吊手岩，最後呢，就落到去馬鞍山燒烤場，經馬鞍山村路返去錦英苑離開嘅。咁今次嘅行程呢，就係全長4.9公里，需時呢就4個鐘，難度呢就係5粒星啊！接下落嚟啦，首先呢，就由錦英苑行到去上山入口。上到嚟樓梯嘅盡頭呢，就嚟到馬鞍山繞道。我哋先落一落樓梯，之後呢，就經過馬鞍山繞道嘅橋底，行到去另外一邊，然後呢，就揾一條樓梯轉右。樓梯呢，就非常之明顯嘅。上到嚟樓梯嘅盡頭之後呢，就嚟到一個涼亭。上山之前呢，可以喺度休息一下，之後呢，就繼續沿住一條非常之靚嘅路，嚟到一個分叉路口轉左，上面呢，就寫住晨運園地嘅。上到嚟之後呢，就正式嚟到上山嘅入口啦，就係一個晨運園地。朝早嚟嘅話呢，會見到好多長者啦喺度晨運嘅。入口位置呢，有個非常之清晰嘅牌，寫住上山。咁我哋開始出發啦。首先呢，就經吊手筆脊啦，行到去雁谷迷徑嘅分叉路口。喺雁谷迷徑分叉路口之前嘅呢段路呢，都係一啲簡單嘅路段嚟嘅。都有啲油繩可以輔助下大家，不過啦，由於唔係非常之斜啊，所以暫時都唔需要依賴住啲繩。嚟到一個望落去好似有少少挑戰嘅位置，不過啦，其實唔難嘅，都係有一個非常之清晰嘅路可以俾大家向上。一路上啦，可以一路望返後面呢，就係沙田海嘅景色。上到嚟一個小平地，呢度啦可以企高少少，更清晰咁樣望到馬鞍山嘅景色啊！咁今日嘅天氣啦非常之好，有藍天白雲。咁我哋喺度影張靚相先。影完靚相之後啦，就繼續上啦。我哋望下頭頂啦，就係我哋目標嘅位置啦。嚟到一段平緩少少嘅位置啦，見到有個人休息緊，就係雁谷迷徑嘅分叉路口啦。呢個位置啦，就係最後嘅撤退點。如果覺得難嘅話啦，可以喺呢度右轉，咁啊經雁谷迷徑出返去馬鞍山燒烤場嘅。接下落嚟嘅路段係非常之困難嘅，左轉啦一樣可以去到雁谷迷徑，不過係困難路段嚟嘅。
我哋又繼續直行，經吊手筆脊嘅困難路段上到去吊手岩啊。咁開始見到啦，條路呢就越嚟越斜啦。嚟到嘅話呢，記得戴手套啊，周不時啦都要用手捉住啲石。咁我哋一陣呢會將每個險位逐個展示俾大家睇嘅。嚟到第一個攀爬位啦，見到眼前呢有一嚿巨石，左手邊呢有一個小小地嘅踏腳位。咁你就捉住啲樹根，慢慢咁樣向上呢，好快呢就完成咗第一個攀爬位啦。上到嚟之後啦，望下下面啦，畏高嘅話呢，記得唔好嚟啦。又可以回望返後面啦，見到更加開揚嘅馬鞍山景色啊！見到遠處嘅船灣淡水湖。之後呢，我哋向右手邊橫移一小段，橫移到咁上下之後呢，就嚟到第二個攀爬位啦。咁呢個位呢，就有條繩輔助大家嘅，慢慢咁樣向上攀爬，捉住啲樹又或者石頭。上到嚟之後呢，又回望返下面啦，非常之斜啊！上完之後呢，又要向右手邊橫移一小段。橫移嘅路啦，唔好望落去好似好平緩咁，其實呢條路呢非常之窄嘅，一唔小心呢可能會差錯腳跌落山嘅。好快啦，我哋嚟到第三個攀爬位啦。咁呢個攀爬位呢，就尚算簡單，望上去啦，好似好恐怖咁。不過啦，都有啲踏腳位可以俾大家踩住上嘅。辛苦上到嚟之後呢，又要回望一下後面嘅景色，望下前面嘅路啦，繼續係非常之斜啊！好，嚟到呢個位置啦，有個分叉路位嘅，左手邊呢就係一個直崖嘅路段，右手邊呢就係我哋應該要上嘅路。咁我哋向左手邊探索一下先，行到嚟呢個位呢，就發現應該係冇路啦。咁我哋睇咗好多人嘅片啦，都應該冇人喺呢度上去嘅。咁我哋呢，就返去分叉路位，咁啊轉右，左手邊呢，就我哋啱啱睇過嘅直崖。好快，我哋嚟到第四個攀爬位啦，一樣有游繩輔助大家嘅。左手邊呢有一個滴水嘅岩洞啊，
有興趣嘅話啦，可以入去探索一下。咁我哋就開始攀爬啦，捉住啲石慢慢向上攀爬，上到嚟一個安全位，望下下面，幾乎好似90度咁，繼續向上爬。上完第4個攀爬位之後呢，就緊接住嚟到第5個攀爬位啦。咁第5個攀爬位呢，亦都我認為係最難嘅位置嚟嘅。咁我哋去影張靚相先。雖然呢，佢有好多嘅扶手位，但係呢側邊呢都有啲樹呢會有機會阻擋住你嘅去路嘅。咁因為要認真攀爬啦，所以就唔影咁多啦。上完第5個攀爬位之後呢，又緊接住嚟到第6個攀爬位啦。一樣有游繩輔助大家嘅。回望返下低啦，又係90度咁斜啊！連上3個攀爬位之後呢，就嚟到一個開揚少少嘅位置。不過啦，有啲樹阻擋咗風景啊！望下右手邊啦，都見到有好多嘅植崖啊！嚟到第7個攀爬位，咁呢個攀爬位呢亦都非常之長啊！見到有條非常之長嘅游繩喺上面降落嚟。上咗一半之後啦，咁我哋企喺一個安全少少嘅位置，望下上面啦，我哋仲有一大段路啊，幾經辛苦啦，終於嚟到第7個攀爬位嘅頂。回望返後面啦，我哋見到非常之靚嘅沙田海嘅景色。嚟到第8個攀爬位，咁之後呢，我哋見到前面有條非常之特別嘅路啊，中間呢係一個窿嚟嘅，咁我哋就沿住兩邊嘅石頭啦，揾啲踏腳位向上，咁啊唔好叉錯腳跌咗個窿啦。上到嚟之後啦，我哋可以企喺呢嚿大石。咁呢個大石呢，就係今日可以望到最開揚風景嘅位置啦，望到晒成個馬鞍山嘅景色啊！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完結晒所有嘅攀爬位啦。咁條路呢，都簡單得多。咁而家望返條路呢，都正常好多啦，咁啊唔需要用咁多手去攀爬。咁中間呢，見到一嚿踩上會識喐嘅石頭啊，咁呢啲石呢，踩上去啦就要小心一啲，驗證一下佢識唔識喐先。行過嘅話呢，要特別小心，
條路啦就開始冇咁斜啦。嚟到另外一個開揚啲嘅位置，見到左手邊啦，成條嘅馬尾脊同埋牛押山嘅山頂啦。咁牛押山呢，就比吊手岩更高嘅。望下前面啦，我哋差唔多呢就嚟到山頂噶啦。終於嚟到吊手岩嘅山頂啦，今日高589米，山頂上面呢就冇標高柱嘅。左手邊啦可以望到牛押山山頂，不過啦我哋今日呢就唔會上去嘅。遠處啦可以望到昂坪草原嗰邊嘅方向，咁而家呢就開始比較多雲啦。接下落嚟啦，我哋就會由吊手岩嘅山頂啦，落到去馬鞍山嘅觀景台。咁啊，唔好以為落山啦非常之輕鬆啊！落山嘅呢段路呢，一樣唔係正式嘅山徑，只不過呢就平時比較多人行，條路呢就比較明顯。見到前面城門河嘅景色，仲要經過好多嘅山丘先可以落到山。咁開始嚟到一啲比較麻煩嘅路段啦，有好多浮沙碎石，咁唯有慢慢落去。如果覺得困難嘅話啦，可以坐低少少個人落山。喺吊手岩嘅山頂落到嚟呢個位啦，就見到危險警告牌。咁之後嘅路呢，就開始簡單得多啦。不過啦，仲要經過前面2個小山丘。嚟到一個觀景位啊，一樣可以望到馬鞍山嘅景色。不過啦，始終吊手北脊嗰邊望到嘅景色呢，就靚少少。嚟到另一個觀景位，同樣可以遠望到船灣淡水湖啊！落到嚟一個分岔路口位，見到有幾個危險警告牌。好快啦，就嚟到馬鞍山觀景台啦。咁雖然叫觀景台啦，前面呢有好多嘅樹啦遮擋個景色㗎。咁之後呢，就沿住嘉樂徑嘅路段啦，落到去馬鞍山燒烤場。
嚟到馬鞍山燒烤場之後呢，就可以沿住馬鞍山村路落返去錦英苑，結束今次嘅行程嘅。嚟到馬鞍山錦英苑嘅閘口呢，咁我哋就啱啱好兜咗一個圈，返嚟最初嘅起點啦。咁今集呢，就行咗吊手筆脊啦。咁你先由錦英苑出發，之後呢，就經過吊手筆脊，爬過8大嘅險位，然後上到吊手岩，然後呢，就慢慢落山，落到去馬鞍山燒烤場，最後呢，就嚟到錦英苑，結束今次嘅行程嘅。鍾意呢個四圍遊系列嘅話，記得撳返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最緊要分享埋俾你嘅朋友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